大家好，我係 Wonderful，多謝你嚟我嘅頻道。口味濃淡各有所好，我點選嘅菜式未必係你喜歡嘅菜式。今條影片係同大家分享，俾大家參考一下嘅啫。喺呢度再次多謝大家嘅支持同埋收看。如果你喜歡我嘅影片，就俾個 like 同埋免費訂閱我嘅頻道啦。都有一段時間冇嚟到呢一度飲茶或者係食午餐啦。我哋訂咗下晝1點鐘被安排坐喺呢個較為擠迫嘅大廳。今日我哋試下呢一個龍蝦蟹特價午餐。今次我哋都係7個人，睇下呢個228嘅套餐夠唔夠食先。舊年2025年呢，我哋呢點咗呢個298嘅魚蝦蟹餐㗎。2025年嘅影片喺片尾，有興趣睇嘅話，可以比較食物嘅份量同埋款式。如果套餐包嘅5款點心唔夠嘅話呢，可以依照呢個點心價錢加單。5款點心可以喺點心紙上面呢任揀嘅 ，XL 或者係 SP 都可以嘅。茶錢呢就每位3蚊。星期一至到星期日呢，上晝嘅9點至到11點呢有特價早茶嘅喎，大中細都係6個9毫半。上晝11點後現金付款呢有9折嘅，除咗特價同埋套餐。我哋暫時呢點咗個228嘅龍蝦蟹套餐啊，唔夠嘅話呢再加點心啦。呢煲粥都冇熱氣上升嘅，夠唔夠熱㗎？油條翻炸都冇炸窿喎。試下比較一下今年同舊年煲粥有咩分別先，大家材料都一樣㗎啦。雞嘅部位係唔同嘅，舊年煲粥呢有葱花啦，同埋多少少粥，加埋有熱氣上升。基於唔同價錢嘅套餐啦，材料多少我係唔清楚㗎。粥呢就唔係滾熱㗎啦，熱度都可以接受，味道同埋粥嘅稀結度正常。雞肉呢都滑嫩嘅，粥底嘅調味適中，整體都 OK 嘅。油條嘅外層呢就微脆嘅，當然唔係脆卜卜嗰種啦，裡面呢係軟嘅。腸粉好有油光啊嚇，青靚白淨，賣相都唔錯。屋企人話啲豉油夠晒熱啊，腸粉嘅口感呢夠軟糯，蝦都打牙嘅。美人龍蝦鳳眼餃嘅賣相呢有啲求求其其喎，啲綠色嘅中華沙律走晒出嚟嘅。點心名係美人龍蝦鳳眼餃啊嘛，美人當然要靚同埋整齊啦。呢度啲點心呢夠晒熱啊，熱辣辣㗎。我哋呢張台呢比較細啊，放唔到轉盤啊。跟住嚟嘅食物唔知擺喺邊呢，真係要盡快食啦。我哋覺得咧呢度嘅咖喱墨魚仔呢好正㗎，有香濃嘅咖喱味啊。墨魚仔呢爽口彈牙，又冇腥味喎，係我哋必點嘅點心嚟㗎。大大隻啊，脹卜卜啊，手快有手慢冇啊，仲係熱辣辣㗎。我嘅屋企人都話好味啊，我都食咗1粒啊，好正好味啊。我揀咗1粒試試正正嘅美人龍蝦鳳眼餃啊。美人龍蝦鳳眼餃呢味道有層次啊，口感都彈牙㗎，味道唔錯。好大粒啊，好飽滿啊！有蝦啦、橙色嘅魚子啦、魚翅啦、冬菇粒同埋豬肉。燒賣有肉汁㗎喎，佢唔乾㗎，味道正常。乾炒和牛河粉好快就放上台啦。牛河都炒到好乾身啊，唔係油淋淋嗰種㗎。河粉嘅顏色呢都好平均，雖然呢係深色咗一啲，河粉唔係炒到好碎。牛肉嘅質感呢 OK 㗎，唔韌，味道正常，味道適中，加埋佢唔油膩啦，好快就食晒啦。金錢肚好大塊喎，有蘿蔔墊底啊，見到都覺得佢好惹味啊。金錢肚好有咬口啊，唔係炆到好腍嗰種㗎，係要用啲時間慢慢咬㗎。味道濃郁啊，真係重口味㗎。不過我都覺得唔錯㗎，鍾意食牛肚嘅可以一試㗎。哇，隻碟超大啊，好香喎，顏色就比較深色咗一啲啦，香噴噴啊，未食已經覺得好惹味啦。試試個味道係點嘅先。目測都足磅㗎喎，就算唔係10足4磅啊，都唔會話相差太遠咯。
跟住呢，放埋呢一碟呢金沙焗溫哥華大蟹啊。今次呢碟龍蝦嘅顏色呢有啲深色喎，係咪醬汁用多咗呢？定係炸耐咗啲時間呢？賣相呢就失色咗一啲啲啦。我哋呢就好少點金沙呢一個煮法嘅，以前喺另外啲餐館食過呢，比較油膩咯。炸粉都好薄喎，都炸到好乾身，唔係油淋淋。通常我哋呢中意呢係用蒜蓉粉絲蒸嘅，因為係套餐咯，未必可以改咯。落單嘅時候唔記得咗問服務員啊，又上多咗一碟菜啦。趁熱食啊，凍咗就係另外一種味道嚟㗎啦。我每款食物呢都攞一啲啲嚟食啊，熱辣辣食呢好滋味嘅。個人覺得呢海鮮凍咗呢會帶一啲啲嘅腥味咯。我食呢一塊肉球呢係冇問題嘅，熟透啦兼夾彈牙嘅。龍蝦夠味同埋彈牙，我哋覺得呢個味道呢同美極龍蝦差唔多味道咁嘅。焗金沙溫哥華大蟹呢係用炸粉加鹹蛋黃炸成嘅，金黃酥香啊，味道鹹香濃郁啊。鹹蛋黃嘅味呢唔係太濃啦，可以食到蟹嘅味道啊。我個人呢喜歡蒸蟹多一啲㗎，例如呢蒜蓉粉絲蒸蟹啦，或者係其他嘅蒸法。你又中意邊一種煮法呢？今次呢食呢啲炸過嘅茶葉呢有甜味嘅喎，好似係加咗蜜糖或者糖咯。我挑戰緊我嘅膽固醇極限啊！我連續食咗3件龍蝦。套餐其中嘅一碟菜啊，我都有食菜同埋菇類㗎。豆苗呢炒到好青綠啊，清淡啦，同埋好鮮甜咯，冇草腥味。輕微爽嫩嘅口感啦，味道適中。因為冇轉盤啊，自動自覺咧會照顧對面坐嘅屋企人啊，幫手夾餸啊。呢碟伊麵嘅賣相呢就普通咗一啲啦。我見唔到有鮑魚粒喎，有機會我睇漏㗎。又或者我冇咁好彩夾到鮑魚呢？算啦，我冇仔細去睇有冇鮑魚啊。你哋食過呢個餐嘅話，有冇發現有鮑魚粒嘅呢？好有鑊氣喎，放上台咁耐仲有熱氣上升㗎。伊麵好香滑啦，味道適中啦，又唔係話乾嗰種喎。伊麵呢保持有韌度㗎，唔係煮到過腍嗰種㗎。好食啊！我哋都食晒呢一碟伊麵啊，好正啊！今日呢係星期日啊，似乎佢哋人手不足啊，冇服務員自動上嚟幫我哋換碟啊。經我哋提醒呢，服務員呢幫我哋全枱人都換咗碟啦。佢哋呢唔係用茶包嘅，俾3蚊茶錢都可以接受，水滾茶靚。服務員不停咁幫我哋加熱水啊，值得一讚啊！我哋呢就加咗2款甜點，呢款呢係香煎薑汁千層糕啊，係中點啊。另外一個呢係養顏薑汁燉鮮奶啊，係小點啊，好似滷水五花腩啊。唔知道薑汁味濃唔濃呢？薑汁燉鮮奶呢味道正常，唔太甜，適中嘅薑汁味同埋奶味，口感都軟滑嘅，不過不失啦。好軟糯啊，難捨難離啊！夠薑汁味啊，甜度適中啊，軟糯程度都足㗎。我哋每個人都有食啊，都覺得唔錯，好味啊！最後1件都食晒啊！我哋7個人呢食咗呢個餐呢都夠飽嘅，味道同埋食物質素都平均，服務態度都 OK 㗎，只係人手不足咯，因為佢哋每一個服務員都不停咁喺度做緊嘢㗎。我哋一家人又開開心心咁食咗個午餐啊！剩餘嘅龍蝦同埋蟹呢拎返屋企再食。今個午餐幾多錢呢？未計服務費呢就係296個5毫2，後加嗰2個甜品呢係有9折嘅，因為我哋係俾現金嘅。呢個午餐連服務費呢，平均每人大約呢係47個半，只係個人意見，唔代表任何人㗎。今時今日嘅物價我哋都接受到。鍾意我嘅影片就俾個 like 同埋免費訂閱我嘅頻道啦〜